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一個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日本南瓜啦。咁日本南瓜佢喺中醫角度嚟講係入脾胃經嘅，佢對於調理脾胃係有非常之好嘅功效噶喎。咁有好嘅脾胃，我哋食咗嘅嘢先至會得到更好嘅消化同埋吸收噶嘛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南瓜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有食煙習慣嘅人士，或者係鍾意食煎炸辛辣嘢，又或者係長期喺冷氣房做嘢嘅人士呢，都比較容易引起肺燥㗎喎。咁肺燥嘅症狀多數都係乾咳，或者係有黃色濃痰嘅咳嗽、聲沙、喉嚨痛，同埋脾氣比較暴躁猛整一啲嘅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2個大概400個 gram 左右嘅印度椰子啦。咁印度椰子佢有化痰止咳、潤肺、清肺燥、降肺火嘅功效嘅。咁對於肺燥引起嘅乾咳、痰咳都有超凡嘅食療功效㗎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紅蘿蔔佢係清熱解毒嘅，同時呢，佢都有化痰止咳嘅作用㗎喎，而且佢嘅味道甘甜，加咗紅蘿蔔嚟煲嘅湯呢，會分外香甜㗎。咁我呢度呢，就用咗一條大概係300個 gram 左右啦。生薑我會連皮一齊用嘅，咁樣就可以起到一個調和嘅作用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經常覺得心情煩躁，好容易發脾氣，好猛整，亦都有可能係因為身體入邊缺少咗葉酸㗎喎。咁栗子佢含有好豐富嘅葉酸啦，對於煩躁、面色蒼白、氣促、頭暈呢一啲症狀呢，都有好唔錯嘅食療功效㗎。咁我呢度呢，用咗大概80個 gram 左右啦。養陰補腎嘅紅腰豆啦，我用咗30個 gram 左右啦。瑤柱佢有滋陰益腎、止夜尿嘅功效嘅，對於陰虛引致嘅喉嚨乾痕、心煩、失眠、潮熱呢一啲症狀呢，都有好好嘅食療功效㗎喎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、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用明火嚟煲湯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3 lit 至3.5 lit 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用個大火將個湯煲滾咗佢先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個湯已經滾咗啦，而家已經可以聞到淡淡地嘅椰子香味啦。睇下啲湯水已經變成咗淺淺地嘅奶白色咯，即係話呢，食材嘅營養已經開始逐漸釋放緊啦。呢個時候我會轉用個細火將個湯煲佢45分鐘嘅。另外我呢度仲準備咗一嚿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豬展啦。我就比較鍾意用豬展嚟煲湯嘅，因為唔單止啖湯會更加香濃、更加鮮甜之外，煲完咗湯嘅豬展肉仲好腍、好滑，超級好食㗎。
我會將啲豬展擺落啲凍水度，然後煮滾佢。喺呢個過程中，可以將豬展入邊殘留嘅血水啦，同埋雜質清除咗佢出嚟嘅。咁樣之後煲出嚟啖湯就會特別鮮甜，同埋唔使擔心高嘌呤啦。聞到隔籬啲湯已經煲到好香啦，睇下啲湯水已經變成咗奶白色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飛好咗水嘅豬展擺埋落嚟一齊煲啦，keep 住用個細火再煲多佢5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一打開個蓋，濃郁嘅椰子香味夾雜住濃濃嘅瑤柱鮮香味撲鼻而嚟。豬展已經煲到腍晒啦，南瓜呢亦都煲到半融化嘅狀態啦。靜雞雞話你知啊，呢一個狀態嘅南瓜口感係最好㗎。睇下濃濃奶白色嘅湯水，非常之誘人，真係睇到都令人流晒口水啦。哇，咁我唔客氣啦。南瓜嘅口感呢，有啲似栗子，係非常之綿密嘅。煲完湯之後，都仲依然係好香甜㗎。啖湯飲落嘅味道係非常之鮮甜㗎喎。口感呢亦都好順口啦，仲可以飲到綿密嘅南瓜同栗子蓉添㗎。淨係你哋睇住我飲湯，梗係唔得啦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咁好味又有營養嘅湯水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